買別墅點得錯過我哋一個單邊位靚位置嘅別墅呢？咁我哋呢間呢係雅居樂嘅影柏灣畔啦，前面少少就係我哋一個寶恩庭嘅路口啦。咁我哋呢間嘅優勢呢，佢係一個單邊位，而且個花園呢比較大嘅。咁我哋呢度呢停車又方便咯，旁邊呢邊呢擺幾部車都係 OK 嘅。跟住入嚟呢，先係我哋呢個前花園。咁我哋呢個花園呢，相對就比較大啲嘅。咁呢度呢，比其他嗰啲就比較闊嘅。咁我哋呢間房呢，係業主平時一個度假單位嚟嘅，保養仲係 OK。畢竟佢係一個原始嘅裝修啦，都殘舊咗少少嘅。咁呢入邊呢，就係我哋一樓嘅廚房啦，後期呢，可以改為一個長者房嘅，將飯廳呢，就將廚房呢，就改出飯廳呢個位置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個連排呢，佢嘅一個大廳呢，係中空嘅，係比較有別墅嘅氣派嚟嘅。咁出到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呢個後花園啦。咁我哋呢個後花園呢，相對嘅一個空間呢，都係比較大嘅，後期呢，可以種更多啲花花草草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呢間呢，佢一共嘅建築呢，就係135方嘅，總共呢，就係3層嘅空間。後期嘅話，我哋可以做成一個4個房間嚟用嘅。咁目前呢，佢係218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要關注別墅，想玩啲靚別墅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套。